隻腳到咗啦，你慢慢嚟。得人驚。慢慢攬過嚟，之後隻手攞低啲，坐低隻人。係啦，俾條橫繩啦，戒到面都斷埋啊！啲稻草。再上少少，係啦，係低啲低啲。唔係喎，你直情慢慢坐低得唔得啊？先至。我撲唔到隻腳啊！就緊，你上嚟都冇啊！你走開。係啊，等家姐嚟頂住嗰度。呢度冇腳位咧？有㗎，呢嚿係啦。你拉住啲草，後邊啲草有力㗎，呢紮草有力㗎。係啊，係成紮拉住。戒到面咯。嗰啲咁嘅草。係呢棵嘢曳得㗎，係啊。哇！俾條繩佢哋好啲啊！有排冇啊佢哋。你企穩就呢度兩塊，跟住下邊又兩塊。佢係墊啊，啲泥嚟㗎，一踩係淋嘅，一踩係淋㗎。跌傷你係跌濕啊！落條橫繩啫。係個繩好攞過，條繩唔夠長啊。你唔好咁快嚟啊！我未過到。係啊，你唔好咁快啊！呢個嘢曳得㗎。哇！呢個真係嗰度就其實曳得你可以呢度長慢慢嘅。唔好咁快，你哋個個隔後少少啊！係咯。你如果我指引就冇。唔係一個撞一個啊！真係。係嗱，你可以隻手喺呢度，我你等陣當埋拖年先。你等一陣先，等一陣先。攞埋拖嚟。落低啲，落低啲。借隻手唔該。好好得啦。你坐住扣埋呢啲就調轉路啊！唔係，而家啱啊。係。呢度好得人驚。到時拉住你戒到面都斷埋嗰啲咁嘅草。哇！真係損晒大佬。哇！扭嚟扭去。哇！俾人打到真係大件事啊！真係。你玩咩啊你？玩啲咁嘅嘢。一隻腳飲呢度啦。玩啲咁嘅嘢咯，就係。呢隻腳咧，呢隻腳。我以為你邊嚟個聲啊？鬼死佢條。嗰啲都好鬆啊！啲沙泥。咪咯，啲沙嚟。呢個有得。得。跟咗你自己都掹實啦。得，跟住喺前面落係咪？唔係，我呢度會好啲。呢度有。走咗你都好落嚟，因為呢啲位線啊，係。你行過去啊！我面先揦住啲草啊！係。揦多啲穩陣啲。你啲可以揦啲草俾我笑容喎。落去啦嚇。喂，你唔好落去啊！嚇？你唔好落去啊！咁晒笑啦，傻添啊！傻笑。係啦。見咗幾個靚女啊！嗱，你可以呢度得，唔使。搞掂。好，到你睇翻上啦。係啊。玩飲住呢度先，係啦，係啦，跟住飲埋呢度。你識手啊？你叫我踩你又唔識手。係啦，跟住就呢度。係，得。唔該晒。係咁上下啦。啊！但係呢棵嘢死咗麻煩啦。生過第二棵咯。到時啲人去整條泳頭嗰嘢死咗就夏天咧行水啦。後邊。快啲去救佢。喂耶！